我哋想講下呢個 Honor Power 2係啦，呢部其實係喺中國大陸嗰度出嘅手機嚟嘅，係啦，咁就佢其實個賣點咧就係用一個有1萬 mAh 嘅電池啦，即係一部手機有1萬啦，咁所以佢叫 Power。其實第二代嘅，因為佢有 Power 1，咁跟住而家出 Power 2啦。咁但係呢部機咧最多人討論咧，唔係因為佢個電池有幾大啦，係佢個樣啦。因為咧佢個樣咧其實佢個樣咧係基本上係同 iPhone 17 Pro Max 咧係90成似嘅啦，一模一樣都唔係假一模一樣，即係你都爭啲嘅，你眯埋隻眼，你會你離遠望見你都可能以為係啦，你蒙住隻眼，你會覺得係17 Pro Max，因為佢都係有個橫向嘅模組啦，仲要佢嗰隻橙色係同 iPhone 嗰隻橙色係一模一樣，冇錯嘅都係。然後佢基本上佢應該冇掩飾過佢哋抄17 Pro Max， 我諗 Honor 應該係放低咗呢個身段噶啦，都係嘅，因為其實佢另外一部 Honor 500都係個樣都係同 Air 係啊，都同 Air，所以我覺得今年 Honor 應該係放低咗自己嘅身段，跟住就冇再掩飾地我係抄 iPhone 噶啦，吹啊咁樣咯。不嬲都話擁抱 Apple 係一個即係唔會輸嘅路嚟嘅，咁可能呢一方面擁抱都未必會輸嘅都。咁我唔知啦，但係有啲位好緊，即係佢為咗抄 iPhone 17 Pro Max 去做嘅嘢，就係咧佢背後你見到3個窿噶嘛，即係Power 2係有3個窿，但係其實佢得2個鏡頭，但係都算好嘅，即係好過小米嗰啲咧，明明得2個鏡頭，整4個圈俾佢咁樣咧，起碼。你係咪咁？你講紅米嗰部係啊，紅米嗰部 Pro Note 15 Note Pro Note 15 Pro Max Pro Plus 嗰部但係人哋嗰部嘅中國版係真係有3個鏡頭啊嘛，即係第4佢係同一個模出嚟，係你同一個模，佢整走咗個鏡頭，係啦，喺香港係一個好唔好彩，即係好 unfortunate 嘅情況啫，係咯，但係 Power 2 Honor 呢個 Power 2係又真係唔知點解喎，係啊，裝飾咯，我要似 iPhone 咯。佢個目標就我要似 iPhone，其實佢成個設計都唔使理，其實點解特登整個鏡頭，整到咁嘅樣，其實都已經係抄 iPhone 噶啦，其實。咁少一個鏡頭咪冇咁似咯，佢就要似咯，佢就係要，所以佢就要擺嗰個咩小米嗰部都係爭個鏡頭冇咁似噶。即係你話嗰部17 Pro Max 係啊，又另外嗰部17 Pro Max 係啊，另外嗰部咁起碼人哋後邊都係個，咁人哋起碼後邊有創新位嚟噶嘛，都係小米有創新位，啦。唔係其實嗱老實公道講句，呢部 Power 2都有睇頭嘅，係，即係佢個機身係薄過 iPhone 17 Pro Max，但係佢有1萬幾 mAh 嘅，係啦，突發，但係佢80出到嚟係係得唔得咧？即係佢真係1萬 mAh 用起上，我諗如果佢真係出 Global 版咧，我覺得其實你係 Global 唔會出呢啲嘅，你應該 Global 你好難做到1萬啊！即係你雙電芯應該有啲難度。雙電芯啊，一定係雙電芯噶啦，雙電芯都未必整到。最驚係之前佢啲電池嗰個可信度係啦 ，Honor 就要好小心呢樣嘢啦。係，再仲喺度講，因為唔知啦，因為我哋冇進一步嘅消息關於嗰部嘅。不過咧就所有手機都大家都要小心下啲插電啊。或者之前單嘢就冇 update 啦。下一樣我哋唔講手機住啦，係啦，但係都係同 iPhone 有關係嘅。我哋琴日其實 Part 1嘅主題都係同 iPhone 有關，幾多都同 iPhone 有關係。就係咧，法拉利出電車啊嘛，之後會係啦。咁佢就公布咗架車嘅名，同埋佢嘅內籠。咁架車嘅名咧就叫 Ferrari Luce。係咁就係 Luce 係啦，唔好讀 Lucy 或者 Luce， 係讀 Luce， 因為意大利文 Luce 係解光咁解呢個意大利文。咁佢特別嘅話，點解同 iPhone 有關係咧？就係佢個內籠設計係揾咗 Apple Legendary 嘅前 CEO， 即係設計總監。係啦 ，Johnny Ive， 因為 Johnny Ive 而家做緊 design house 啊嘛。係啊。跟住佢間 design house 叫 Love From 啊嘛，你唔記得咗 Love From 啦 ，Love From， 然之後跟住阿法拉利咧就請咗 Johnny Ive 個 design house 去做佢哋個內籠，然後佢出到嚟係非常之有 Apple 嘅味道。係啊，即係你嗰種有咩特別嘢係圓潤嘅感覺咧。即係首先佢有樣嘢幾 surprise 嘅，就係咧佢係用翻啲傳統嘅啲button 嗰啲按鈕，係啦，佢冇整走晒啲掣喺個 control panel 嗰度，即係唔好似 Tesla 嗰啲咁樣，
你如果你要開個冷氣開勁啲，揸架車都唔知點教咁樣嗰啲，咁就真係實際啲咯。同埋你見到佢好多 curve 咧，即係你好難用言語喺度講。我覺得有一個好你好標誌性嘅，佢啲圓角係佢啲圓角舉型係佢啲圓角舉型係好以前 Apple 同埋佢個中控 mon 咧都係用鋁合金，然之後個中控 mon 又用 Corning 玻璃，總之成件事就係好似即係如果 Apple 出車嘅話，就係應該係咁樣嘅樣。佢粒掣咧。即係佢中控嗰粒掣咧，真係好似 Apple Watch 嗰粒掣嗰啲款，其實你望落去個樣都係。所以基本上，我唔知法拉利係專登俾咁樣嘅 direction 俾 Johnny Ive 定呢個 Johnny Ive 自己拍板咁做？可能佢自己本身嘅，佢已經即係 build in 咗呢一個，即係其實即係佢諗嘢方式就係啦，其實 iPhone 係啦，即係其實因為 iPhone 諗真啲，因為其實 iPhone 係佢整出嚟，佢唔係為咗就 iPhone，因為佢個人本身佢嘅 style 就係咁樣咯。死啦！咁之後佢同OpenAI 整嗰支筆點算咧？都係咁樣嘅，可能都係差唔多樣嘅，都係係咯，即係好似同嗰個日本好出名嘅咩草間老師嗰畫嗰啲話，佢係咪所有作品全部都係嗰個樣就係咁樣咯？咁所以 Johnny Ive 冇佢全部產品都係好似 Apple 產品。但係如果係咁樣嘅話，我覺得如果要抄佢個設計 language，又係佢已經做咗呢樣嘢咁多年啊嘛。即係我諗好多 design research 都可能呢個就係 Johnny Ive 嘅 aesthetic 咁樣。係啦，會咁樣咯，我覺得就咁之後我求其揾一間 design house，我要 Johnny Ive 嘅 aesthetic。雖然咁樣講應該俾人屌到我仆街啦，真係有嚟，但係我唔知啊。我覺得 Johnny Ive 應該唔只得一支歌一招嘅。我覺得我中意呢招咯，係好睇嘅啦。即係咁講，我覺得法拉利俾嘅 direction， 我唔知法拉利俾 direction 又好，定 Johnny Ive 自己嘅拍板又好啦。佢出到嚟個樣應該冇咁激嬲班法拉利嘅忠粉，因為佢唔係整走晒掣啊嘛。即係如果佢話Johnny Ive 或者法拉利話，喂，你同我整好未來感嘅呢架車，咁啊可能真係暴動。我同你講，真係暴動。但係佢而家咁樣睇嚟，好似咧。佢成個 aesthetic 好似大家有冇睇 Fantastic Four 啊 Marvel 新嗰套戲？冇。總之佢入邊個 aesthetic 就係舊即係 retro 嘅 futurism， 即係復古嘅科技感。佢又唔係好復古科技感，其實佢又如果就咁喺駕駛艙，即係喺駕駛座嗰位睇咧，就係嘅。佢又有晒紅色嘅 start。他引擎掣啊，又 K 啦。即係有個軚盤，個軚盤係嘅，都仲有嘅。即係佢成件事，即係佢嗰啲元素仲喺度，咁但係佢用嗰個全新嘅 presentation 去。我想講咧，我就咁睇駕駛座軚盤嗰個視覺咧，其實係復古過而家拉你啲車嘅。係，即係 GTB 啊嗰啲咧，全部而家好未來感。即係你見到其實佢個軚盤。你唔好理嗰啲掣，你個形狀啊，係你自己整就啲掣，係啦個形狀同埋中間嚟佢嗰個中間個 T shape 咧，嗰個形狀係會似翻以前嗰啲跑車嘅，即係你唔會覺得話好似未來動感車，好似 Tesla 咁嗰啲軚盤咁樣，係唔會有嗰種感覺。係啦，或者係好racy 嗰啲，即係好賽車 feel 嗰啲長方形嗰啲，呢個就唔係，所以我覺得幾有 taste，同埋我覺得應該點都會令到啲人對拉里嘅電車會有啲信心，係啊，所以我覺得係開心嘅，雖然我唔會買得。我想玩下知，我想有冇機會玩下。我哋試下將呢條 clip send 俾 Blackberry Ferrari 香港。Please, we want to try the new EV。加油 Daniel，睇下有冇。係啊，上架車度玩下都好。所以因為其實咧，見到佢設計即係嗱，佢中間即係前面兩個位中間嗰嚿嘢啦。你見到佢啲 design， 你見到佢有嗰啲元素，即係嚟佢嘅杯架啊嗰啲嘢咧，你以前 Apple 唔會有噶嘛，即係或者你個 control 嗰個 stroke， 你以前係 Apple 係唔會有啲產品有類似設計，咁但係你一望就會 feel 到呢種係 Apple 嘅靈魂，或者 Johnny Ive 嘅靈魂，係 Johnny Ive 嘅靈魂。而家嘅 Apple 都已經唔係 move on 咗，係去第二度。個 somehow 咧都係嘅，即係有咁嘅基因喺度。佢個 key 我覺得好核突咯。佢個 key 係點樣嘅樣啊？佢 key 好核突咯個樣。
正面睇係正常，正面睇嗰個 logo 定係 display 嚟㗎？我想知 logo 嚟應該係好核突咁真係，呢個 key 我就接受唔到。但係拉你啲 key 都係咁嘅喎，都係好浮誇嘅，都係好做作嘅。頂拉啲咪算好咯？你知 Pagani 嗰啲係成架車型㗎，我中意嗰啲哦，我好中意成個車型。你放唔到落褲袋嘅喎。你揸得嗰啲車，你實有地方放褲袋㗎啦。你揸得嗰啲車，你個褲袋就係用嚟放車匙嘅啫嘛。嗱咁講，佢個車匙係幾似一部細 iPhone，即係你將一部細 iPhone 跟住縮細，即係部 iPhone 縮細咗。冇，iPhone 冇咁，又係啲圓角嗰啲噼里啪啦咯。佢圓角唔似 iPhone，我覺得車匙，唉，好似我平時嗰度好似平時嗰啲車房嗰啲閘嗰條嗰個遙控咁樣咯，即係嗰啲車房嗰啲升上去嗰啲咧，嗰啲遙控就係咁嘅樣咯。哦，咁你唔好淨係 focus 喺佢背面，佢背面係真係有啲似，但係佢正面都仲係靚。